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主持人 Leo， 今日帶大家嚟睇睇我哋融創海灣半島二期 B 區最新呢邊嘅一套80平方嘅兩房單位嘅，咁業主呢邊咧重新裝修配置啲家私家電咧，陽台瓷磚封到上頂，跟住做埋啲定製嘅櫃咧，總共前後使咗10幾萬嘅裝修嚇，咁依家目前呢度單位咧只需要438000就可以攞低嘅嚇，紅本在手冇欠款嘅，咁佢當其時話齋裝修之後都冇點住過嚇，依家又重新放翻出嚟啦嚇，咁可能考慮到少用啦，可能但係咧。依家呢個價錢咧，目前喺我哋呢邊嚟講咧，如果係有咁嘅裝修咧，性價比都算係非常之高嘅嚇。咁我哋而家喺1樓呢個位置咧，日落時分咧，我哋呢邊可以睇日出日落海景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嚇。咁綠化率又非常之高啦。咁我哋管理費呢邊3個1個平方啦，停車位嘅話露天100蚊啦，地下車庫180蚊一個月嘅。如果預存嗰個費用嘅話咧，可能贈送嘅優惠會更加多啲嚇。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跟住我哋鏡頭依家上去望望先。好啦，咁咧我哋已經係上到單位呢上邊嚇，咁再同鏡頭前面嘅朋友咧重複多次套房嘅情況先。今日帶大家嚟到咧，我哋一個融創海灣半島2期 B 區最 last 嗰幾棟嚇，咁咧帶大家睇到80平方嘅嚇，呢個無敵海景嘅兩房啦，咁朝正南向，咁而且咧呢套房咧業主嚇重新使咗10幾萬去裝修同埋佈置啲家私家電設備等等嘅嚇，而且整好之後咧基本上都冇點住過嚇，住得1、2日咁樣嘅啫。咁成套依家房屋嘅室內咧保養得非常之唔錯嘅嚇。咁依家呢套房咧當其時就未計嗰啲裝修噼里啪啦齋吉屋買入嚟嗰時候咧都要去到80平方。100萬多啲㗎啦，咁你依家再加埋10零萬嘅裝修咧，去到120萬左右嗰個成本，依家只需要438000就可以將呢套單位攞低嚇。紅本在手冇欠款啦，隨時都可以過戶嘅，絕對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嚇。咁事不宜遲啦，跟住我哋鏡頭嚟，馬上去欣賞下呢套靚單位先。咁嗱，我哋呢邊咧一層咧係有12伙嘅，總共有4個電梯嚇，4梯12伙。咁從呢個通道位過嚟之後咧，我哋有個入戶花園嚇，我哋呢度係2個門嘅。入戶花園呢個門咧，同樣我哋呢邊業主都係換咗一個智能嘅密碼鎖同埋指紋鎖嘅。咁嗱，你可以見到咧，佢喺呢邊擺咗個鞋櫃啦，同埋一啲衣櫃啦等等，呢個儲物空間封埋窗㗎啦嚇，呢邊做埋封窗、防蚊紗窗都做埋嘅。咁平時呢度咧，你又可以擺下啲單車啊，其他雜物都係冇問題嚇。OK， 咁真正入門啊，從呢度開始計，房屋嘅80平方係從呢度開始計起嘅。呢個係全贈送嘅一個入戶花園嚟嘅嚇。入門之後第一時間咧，你會見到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咁我呢邊咧，由於都係開放式嗰啲咧，全部都冇通燃氣嘅嚇，一定要係用電磁爐嚟煮嘢食嘅。咁單星盤嘅洗手盤啦，咁包括啲櫃咧，嗱可以俾大家睇睇啦，電製總開關咧就喺上邊嘅嚇。係啦，喺呢個位置入邊嘅，咁啲櫃都好新淨嘅，係非常之新。呢套單位保養得非常之唔錯啊！啲電磁爐啲全部啲架撐都喺晒度啊，包括門後邊都俾大家睇睇下。啊，呢邊仲有張嘢添，我又唔方便打開俾大家睇啦。咁由於咧我哋開咗門之後咧，嗰個南北對流扯風會好犀利嚇，所以我哋平時咧會拍攝嘅時候咧就會攞啲架撐嚟頂下道門先。咁嗱呢邊咧。就見到佢擺翻個4人嘅餐台位嚇，咁佢呢個位置咧，本來咧係一個明窗啦，但係咧業主都使咗錢喺呢度加翻一個防蚊紗窗啊！哇，真係好用心啊！我覺得佢做呢個房間，包括樓宇對講呢啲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空調啦嚇，美的品牌嘅大兩匹嘅一個空調嚟嘅，咁直至咧廚房位一過嚟呢度咧。業主都定製咗一個櫃，嗱呢個櫃咧，將一個奧克斯嘅一個消毒碗櫃咧，都裝埋入去㗎啦嚇。上邊又可以攞去擺嘢咧，下邊可以攞去儲物嘅。跟住咧，梳化呢邊你大家可以見到啊，呢啲梳化一個搖搖椅啦，同埋3人位嘅梳化啦，呢啲布藝梳化，同埋呢種呢個茶台好似唔可以變形嘅，我哋可以變形金剛縮細嘅添。咁嗱呢個咧就40公分闊嘅一個電視櫃啦，TCL 嘅電視，咁你可以見到咧擺晒梳化、茶台、電視櫃，咁我哋中間呢個通道位咧依然都仲係好闊落嘅。咁最主要咧，成個房屋嘅牆身天花嗰啲位咧，依然係好靚仔嚇，依然係好靚仔嘅。冇錯，冇咩瑕疵，好新淨。房屋入邊咧全部都係呢種木紋地磚。咁我哋先從最細嘅房開始睇起身先，係。
過嚟呢邊可以睇到啊，一眼望到咁多小朋友玩嘅咧，好明顯呢個就係一個兒童房啦。咁兒童房呢邊咧，佢係擺咗張米半嘅床嘅，跟住咧空調咧裝好有嘅。咁兒童房呢邊嘅景觀咧就冇咩嚇，因為佢係睇翻呢邊通道啊同埋走廊位嗰個位置嘅。咁啊窗簾布呢啲裝好噶啦，防蚊紗窗乜都有埋嘅。咁成個房間嘅牆身天花 OK 嚇，掂水唔使你執啦。再睇翻洗手間。洗手間咧，好多人留意過單間嗰種咧係冇裝呢個推拉門嘅，但係咧佢呢邊咧係裝翻一推拉門嘅嚇，平時可以拉翻到門啦。咁嗱，呢個單星盤嘅一個洗手盤睇下先，嗱水壓都可以俾大家睇到嚇。咁而且咧呢個鏡後邊咧有埋燈帶呢啲設計咧，又可以用嚟儲物啦。好啦，咁另外兩邊咧就一個淋浴間啦，同埋一個馬桶位置。咁過嚟呢個馬桶區域咧係一個非智能式馬桶啦，兩邊咧都係可以空間好闊落嘅，會相對會坐得舒服啲啦。咁一個就係美的嘅，呢個係50升嘅電熱水器都係裝好有噶啦嚇。咁隨過嚟咧就係我哋淋浴間呢個位。淋浴間咧其實都係好闊落嘅，所有嘅呢啲玻璃咧原廠當其時交樓標準都係做埋呢啲磨砂貼紙，乜都搞好噶啦。包括頂部嘅呢啲鋁扣板咧全部裝好嘅。咁當其時融創17年開盤咧賣呢邊啲樓盤嘅時候咧賣呢個 B3、B4、B5棟係17年嗰時開盤嘅。咁可以見到咧所有嘅裝修用材用料都係比較用心嘅嚇，做得比較新啦，同埋用得比較好嘅，用啲料都係。咁再翻嚟睇翻我哋主人房，你睇下主人房啲床，哇！人哋話齋啲膠紙都仲包住嘅嚇，買床買家私都用唔少錢。呢度咧專門咧就有一個定制嘅衣櫃咧裝入去嘅嚇。咁呢邊咧就一個美的嘅空調都係裝好有嘅啦，包括啲窗簾布，全部都係裝好晒嘅。最主要咧佢連陽台呢個門你再出嚟睇睇下。呢啲防蚊門都裝埋噶啦，哇！兩邊都可以推嘅，即係防蚊嘅。咁仲有最犀利嘅咧，你見唔見到啲瓷磚啊？全部瓷磚，鑲到上頂嘅，仲要兩邊做埋櫃，定制櫃。可以睇到兩邊做埋啲定制櫃攞去儲物啦。咁呢邊後期咧，你睇有個需要係睇下點樣去擺翻設計啲嘢啦。咁翻過嚟呢邊咧就係做埋洗手盆啦。我睇佢係咪做埋拖把池先？冇做拖把池嚇，洗手盆。咁呢個咧係預留一個放洗機嘅位置嘅，同埋呢啲櫃都可以用嚟儲物。跟住咧額外仲喺呢個位再做多個玻璃上去間開。洗手盆呢度費事話撇濕落雨會撇濕。跟住先睇睇我哋景觀先，哇，好正今日。我哋而家係下午5點幾睇日落俾大家睇睇嘅日落。哇塞，哇，正唔正？咁融創呢邊咧我哋最緊要咧一嚟咧落嚟沙灘啦，自己嘅花園啦，綠道啦。你而家好似呢個鐘數，我哋聽到好多小鳥喺度叫好舒服呢種感覺，吹住海風，睇住海景你睇下依家好多業主咧出嚟沙灘散步啦，遛狗啦同埋啲綠道喺度散步啦，又有小朋友湊小朋友嘅都有嘅。咁呢邊又睇埋海灣大橋啦，日落海景啦同埋呢個遊艇碼頭。咁我哋呢邊融創咧就係日出日落都可以欣賞得到非常之唔錯，因為我哋一個東南西咁一個方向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咧其實成套房咧我哋基本上係睇晒噶啦，咁亦可以見到咧呢個業主咧都好用心好少見到融創嘅兩房會有業主去花心思花心機去將佢裝修整得咁靚仔嘅咁 OK 咁目前咧呢套咁靚嘅單位咧依家只需要438000就可以將呢套單位全部攞低噶啦紅本在手，亦冇欠款啦，家私家電設備齊全，拎包入住你到時有入戶花園送埋俾你最緊要咧呢邊咧又比較新你望啲欄杆就知道連啲欄杆呢度位置都鑲埋瓷磚嘅，你可想而知呢個業主係真係好捨得使呢啲錢去搞呢啲嘢，係啦。咁咧原購價連埋裝修嘅價錢，咁大話呢套房呢個單位業主係蝕咗70-80萬噶啦，真係
咁就4日3萬8，依家目前嚟講喺融創呢邊最靚仔嘅一套兩房哈，直接就唔使要你再花太多心思去裝修啦。OK， 咁呢套房介紹完啦哈，咁感興趣嘅咧朋友可以掃描我上方嘅二維碼啦，聯繫翻呢度呢邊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 OK 嘅哈，可以攞翻了解詳細嘅內容啊，或者係約時間過嚟睇下呢套樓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除咗融創呢邊咧，咁單間嘅話咧，我哋而家賣緊最平啊，15、16萬都係有嘅哈。不過你一般啲低樓層啦，麻麻地唔算好靚仔嘅，咁要翻好少少都要去到18、19萬左右嗰個價錢啊，單間。咁兩房咧最平就 A 區嗰邊嗰啲低樓層就唔好講咯，一般般嗰啲好渣嘅我就唔想推薦俾大家嚇。好少少嘅都要去到36萬8左右啦嚇，一套兩房嚇。咁呢套咧係貴就貴啲，4日3萬8，但係咧人哋有價值喺度㗎，新淨啦，同埋啲家私配套齊全啦。係啦，咁我哋除咗二手房之外咧，同時仲代理有一手新房嘅。咁同我哋買一手新房嘅好處咧，第一個可以享受到開發商最優惠嘅折扣啦，第二個全程我哋免佣代理係唔收佣金嘅。咁第三個每套新房嘅成交，我哋最低有2萬蚊嘅津貼係返還翻到俾你哋嘅嚇。除此之外咧，我哋提供一個專車接送睇樓服務。好多朋友未嚟過呢邊啊，唔知點樣坐呢個樓巴車嘅嚇，咁可以同我哋約翻時間、地點有幾多個人，咁我哋安排專人專車到指定嘅地方接你哋過嚟呢邊睇樓嚇，無憂睇樓。唔收睇樓費，唔收接送費嘅嚇。你樓嘅嘢你睇啱嚇，多啲對比睇完，知道邊套啱自己，你先再傾其他嘢嚇。其他手續啊、流程嗰啲嘢都係我哋都一條龍會幫你搞好嘅，唔使擔心。OK， 咁我今期就大概介紹到呢度先嚇。未點訂閱嘅朋友，麻煩你哋發財嘅小手幫我點翻個免費嘅訂閱、免費嘅讚，或者將我呢套視頻轉發俾有需要嘅朋友嘅嚇。你哋嘅支持係我哋一個最大嘅動力。今期介紹到呢度先，多謝你，拜拜。